電維修工程，原達志推動整全靈修，逢星期六關懷你身體、你心靈。當 FM 遇到 JC， 唔知道大家同朋友傾偈嘅時候，有冇試過去到某啲嘅觀念或者係想法或者係感受，就發覺原先用開嗰種語言呢，唔足以充分表達你心裏邊所想講嘅，一定要轉個台，用個第二個語言呢，先至能夠講到嗰種嘅意思，又或者係透過嗰種語言呢，先至能夠接觸到嗰個感受，甚至話係響用嗰種語言嘅時候，先至發現自己原來有嗰啲諗法。呢個唔單止係我哋熟唔熟悉嗰個語言，亦都係因為每一種語言都有佢自己獨特嘅風格、結構、文化沉積，以至於世界觀。所以當我哋用唔同嘅語言嘅時候，其實即係話我哋進入咗唔同嘅世界。我相信大家都會贊成溝通如果越全面越深入呢就越好，所以我哋唔會反對人哋呢用多過一種語言同我哋傾偈㗎，只要能夠表達到個意思就得啦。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同神傾偈、同神溝通，或者簡單嚟講向神禱告嘅時候，我哋呢就似乎不必要地咁樣規限自己，只係可以用一種語言。我嘅意思係我哋只會用，甚至只係夠膽用一啲非常之有條理、邏輯嘅理性思維去接觸神。即使嚟到一啲非常之深層嘅感覺，話自己都講唔到出嚟啦，我哋都只會話我哋讓聖靈呢用說不出來嘅嘆息替我哋去禱告。但係我哋呢就真係未試過話由頭到尾響整段禱告嘅時間裏邊都只係不斷喺度嘆息嘅啫。從呢個角度，我哋亦都可以理解方言禱告不過係暫時放低咗可以理性明白嘅語言，改為用唔同嘅音調、唔同嘅旋律去表達我哋嘅感受或者係諗法。就好似唱詩一樣，我哋唔係一定次次咧都要有歌詞噶，可以純係音樂。不過呢一次咧發聲嘅就唔係其他樂器，而係我哋自己嘅聲帶啫。我更希望大家唔好將禱告淨係局限響聲音同埋文字上邊。事實上，形體嘅活動都可以幫我哋更加好咁進入禱告裏面。聖經就有好多唔同嘅例子，譬如話屈膝、俯伏、撕裂衣服、撒灰響頭上邊，甚至我哋成日都話我哋要響雅博渡口同神摔跤，或者呢啲都可以提醒我哋用唔同嘅語言、唔同嘅方法去親近神。話唔定當你願意用新嘅語言去親近神嘅時候，你會發現神更加多唔同嘅層面，同佢建立更加深厚嘅關係。甚至話你會發現原來以前你有好多嘅嘢都冇講過俾神聽㗎。多謝你收聽網播時代 Times on Air。